大家好，沿途有你第一集。首先自我介紹，我叫布魯圖，從事呢個的士行業23年。喺2002年入行，第2年就沙士，經過咗所有嘅疫情，牌價由最高峰期700幾萬跌到今時今日得返200幾萬。呢一集係講5大車隊。咁究竟政府葫蘆裏邊係賣緊啲咩藥呢？呢頭又叫搞呢個優質車隊，但係嗰啲非法取酬嘅白牌車就繼續經營，而且就越做越多，好似冇網管咁樣。正正因為咁樣，而家高德同埋滴滴都話要落嚟搞呢個咁嘅白牌車，但係呢，政府就視而不見，繼續當睇佢唔到。咁對呢5大車隊耗資10幾億，公唔公平呢？咁好啦，首先講一講先，我哋呢個的士呢，市區的士15250部，綠的就2838部，藍的就75部。咁但係一樣嘢，呢個白牌車呢，起碼超過6萬部以上。喺政府入邊嘅數據庫講緊有1500部係貨佢哋去申請呢個咁嘅合法經營嘅，但係呢，到現時係唔超過1200部去申請嘅。咁其餘嗰啲就係非法噶啦。咁仲有一樣嘢，喺澳門一早就已經落架啦。因為點解啊？法庭判咗佢係非法啊嘛，咁咪落架咯。咁但係一樣嘢喎，香港都係判咗佢係輸咗㗎喎，係非法㗎喎，但係又無需落架喎，真係唔知搞乜嘢㗎喎，係咪合法嘅呢？我淨係想知道一樣嘢，非法就係非法，你能唔能夠一樣嘢，佢殺咗人，你當佢非法定係合法？唔使坐監，由得佢逍遙法外，係咪咁樣呢？仲有一樣嘢，呢啲咁嘅白牌車經營咗10年，10年啊，講緊政府係睇佢唔到㗎，而且係越做越多。咁我哋試問一樣嘢，我哋仲邊有生意啊？就係因為咁樣，有好多司機已經轉行走咗去揸白牌。佢唔係冇牌㗎，係有6號牌㗎。但係一樣嘢，佢出部車幾多錢啊？的士講緊之前都幾百萬啦，佢而家出部車幾十萬，牌費驗收係平過人啊，咁就可以出嚟做生意啦。政府又睇佢唔到，咁咪越做越多咯。啊，你又話我哋唔夠車，點解唔夠車啊？因為啲司機都俾人搶晒咯，仲邊有司機啫？啲車就晾晒喺度，咁形成市面上咪唔夠的士咯。到唔夠的士，你哋又話要坐白牌車，但係白牌車係非法㗎喎。每一部白牌車啊嘅經營成本有幾多？我哋嘅的士經營嘅成本有幾多？其實政府有冇考慮過我哋嘅苦況？我哋每一個的士司機都要有6號牌，佢哋係冇需要嘅。我哋嘅車每一年都要大小驗，兼且我哋嘅牌費驗收遠遠
貴過佢哋起碼3倍。仲有一樣嘢最重要嘅就係佢哋係非法取酬，所以係冇第三者保險嘅。既然佢哋係非法取酬，點解政府仲可以繼續俾佢哋營運呢？其實一樣嘢，政府有個 Apps 係可以俾任何人都可以查到究竟佢呢架車係有冇合法經營執照嘅。但係政府有冇去提供話俾所有人知係可以去查呢？佢哋自己公司唔去做，唔去捉啊，咁其實根本上市民係可以做到呢樣嘢啊。係咪應該保障翻自己嘅生命安全呢？如果發生咗交通意外，而你又得唔到賠償的話，咁會唔會得不償失呢？係咪好戇居呢？其實政府知唔知道究竟 Uber 所賺得嘅利益基本上全部都搬走晒嘅？因為點解啊？佢喺香港係冇公司嘅，兼且每一個國家都係冇公司嘅，唔會交稅俾每一個國家嘅，包括埋我哋香港啊。所以一樣嘢，點解要俾佢喺度生存呢？唔明，真係唔明噶。嗱，我哋呢就經常俾人投訴不禮貌，但係呢，白牌車其實一樣嘢，都一樣有一啲不禮貌嘅人喺度存在緊，只不過冇乜人知。但係呢，嗱，以下有一段片呢，就係佢哋自己放上去嘅 Uber 司機放上去噶，佢仲當佢自己好似合法經營咁樣噶。嗱，警方呢就唔知有冇去跟進過啦，啊，就算跟進都冇用噶啦，啊，司機應該就最多俾人停台嘅啫，啊，咁好啦，大家睇一睇以下呢一段片，睇完段片之後，你哋可以留言一下，話一話究竟呢一個司機究竟啱定係錯呢？好，去片。你 call 架車，唔食得嘢，落車。落車。你老母教你坐人車食嘢啊？落車。我唔會落車咯，我俾咗錢我就可以。我退翻俾你。你而家車翻我翻屋企咯，你唔係咁樣咯，你可以同我講話，你可以唔食嘢，唔係都要唔落車咯，咁樣係好撚唔啱咯，你咩係勁冇禮貌咯？我都冇嘔喺你架車，我冇可以唔，我又冇特登整咗你整出你架車，我冇咯，你可以事先同我講，但係你唔係咁樣咯，你 call 車你就要有服務啦，係咪啊？你唔落車我報警。你可以報警，睇下邊個唔啱咯。其實你真係好小朋友，你知唔知啊？喂。警察一時。我喺尖東尖沙咀 K11條 C 嗰度，我揸 Uber 嘅，有個客我要佢落車，唔肯落車，我想揾警察嚟幫手。K11條 C 邊個位啊？阿 Sir 啊，好黐線咯！有個司機啦，上落客無啦啦屌鳩我落車咯。佢話我喺架車食嘅，但係佢冇同我講，然後就特登屌鳩我，同話我落車咯。但我冇醉過咯。洲際酒店客。我而家喺洲際酒店嗰度咯，我冇醉過咯，又冇禮貌咯。我想講咧，呢單嘢咧，其實你係咪有 service 嘅咧？然後佢咁突然間屌鳩我咧，我真係好諗問咯。洲際酒店門口啊？下一個路口，下一個路口。我想先打爛佢架車嚟㗎，點解啲人可以咁冇禮貌？咩啊？係
係咪商佢無啦啦場停咗喺個一邊個位啦，咁我行先嗌咗啲嘢食，我食咗軟係啊，咋，要跟住然後我屌鳩我，你落車咁樣喎，過嚟啊！佢突然間而家報警啊而車家，牌佢而家報警272啊，我 call Uber 佢報警喎，係先生，我聽唔到你講嘢，後面嗰位女士太嘈啊！我認得佢車牌，然後我俾晒啲資料你，我都搞唔掂，我所以我一定要警察嚟交佢啊！好，拜拜。我知你要警察，我聽唔到你講嘢啊！車牌幾多啊？電話俾我推電話個車大佬，係咪咁啊？喂喂係咩啊？係貴姓啊？好啊，來電顯示嗰個電話揾到你㗎嘛？係啊，好啊，通知多區警察。車牌係幾多號咧？自己落去睇。喂，Elsa，我未見過啲人咁樣撲街㗎，我覺得好恐怖。佢而家報警咯，好差，佢報警，佢報咗警咯。但係你知唔知？我就係架車食嘢，佢突然間掉鳩我，我係完全冇做過任何嘢，我冇架車嘔喎。我而家係要落車點，但係佢要咁樣嘅，係可以。好啦，睇完段片翻嚟，咁究竟覺得呢一個咁嘅司機所做嘅行為啱定錯呢？嗱，如果呢一段片呢係我哋業界嘅，咁啊大鑊啦！點解咁講啊？因為要扣10分咯，佢哋係唔使噶，冇網管噶，政府都冇佢扶噶，而家我哋嘅新嘅扣分制啊，係要扣10分噶呢一個行為，點解政府要搞優質車隊啊？就係因為咧，優質車隊咧，第一可以保障翻啲乘客，第二又可以保障到啲司機。因為點解啊？因為佢有6個 cam 嘅，6個 cam，前邊一個，後邊一個，左右一個，車廂一個，應該係車廂2個，一個係影住乘客嘅，一個係影住司機嘅，睇下佢有冇瞌眼瞓嘅，大家都有保障。好啦，入翻正題啦。5大車隊究竟點樣經營呢？因為點解啊？難請人咯。點解難請人啊？其實有好多司機都走晒過白牌咯，又或者佢都無需要考啦，考路牌又未必考到。我只要一樣嘢，我搵架私家車返嚟，咁就可以做生意啦。而家唔好話乜嘢啊，你就算你想入行出部車，都唔係咁容易啊。市道唔好，其中一個原因，上會係咪咁容易呢？又係其中一個原因。喺呢度呢，真係希望政府呢，真係正視一下我哋呢一個業界。其實政府係咪想呢5大車隊胎死腹中呢？喺開頭我已經講啦，政府葫蘆裏邊究竟賣緊啲咩藥呢？真係唔知。呢頭你又叫人搞優質車隊，嗰頭你又容許啲白牌車繼續生存，
而且仲想引入高德同埋滴滴入嚟，冇反對過㗎，係咪？有冇反對過啊？冇咯，啊，人哋大肆宣傳㗎，賣晒報章，做晒宣傳，但你政府一啲反應都冇，冇 feedback 啊！五大車隊投資咗10幾億㗎，啱唔啱啊？咁一樣嘢，希望政府正視返我哋呢個行業咯。第一，你要起碼俾多啲電樁，我哋去充電先得㗎。你唔夠電樁，啲司機點樣交更呢？今時今日呢個打天然氣啊，都排長龍啦。如果你每一部車要排成8個字先至可以打電的話，我深信邊人會入行啊？邊人會走去轉揸啲電車啊？係咪？希望政府盡快去搞掂呢個問題啦。因為點解呢？而家跌到200幾萬，係咪想佢繼續落去？係咪想啲司機跳樓、跳橋、自殺？咁你就開心呢？我深信政府應該唔會咁諗啩。好啦，呢一集就講到呢度啦。下一集我想講一講今時今日呢個斑馬線喺呢個咁嘅科技咁發達嘅年代，係咪應該再繼續生存落去呢？好，下一集再見，拜拜。